食添啊，都冇帶添啊，乖孫。可能有鬼啊！真係冇嘢食。邊個真係冇嘢食添啊？sorry 啊！咁有鬼喎！邊個啊？咁乖嘅？有鬼喎！咁乖嘅乖孫。邊個啊？邊個咁乖㗎？邊個咁乖㗎？咁乖嘅主人都唔理，都冇義氣嘅。跟我哋返三藩市好唔好啊？可能劏咗嚟食。唔係㗎，咁乖嘅，咁有緣分嘅，喂，咁乖嘅，咁乖嘅乖孫。佢可能問黑錢啊！你哋黑錢賣嘢錢啊！我哋都冇帶嘢食喎。佢好中意賣嘢俾人，好似賣車嗰啲啊！你想買咩㗎？咁不如你坐低啲。咁乖嘅，Hello，喂，咁乖嘅，黑錢收錢嘅，咁乖嘅，收錢嘅，咁乖嘅，收錢嘅，即係咁乖，咁冇嘢食添啊！真係唔好意思啦，乖孫。收錢嘅，唔好話掂下啲收錢嘅。咁乖嘅都冇嘢食添嘅。掂下收錢。冇嘢食帶喎。掂下都收錢嘅。餅都冇啊！係咪冇？Who's hungry？糖又唔食，咁啊俾粒陳皮妹好唔好啊？你俾佢試下。真係陰公，跛佬又冇嘢帶，陳皮妹好唔好啊？睇食唔食？真係怪，唔識啊唔識好啦。I'm sorry，喂。冇帶添我哋。I'm sorry，喂，I have no food for you。冇嘢喎，乖孫。第日先好嘛？冇嘢啦，跛佬又唔知會見到你嘅。可能有鬼。邊個？呢個主人咁衰嘅，點解都唔揾你？咁冇義氣嘅。你走啦！喂，You come here。又冇嘢食添啊！我冇嘢食啊！邊個又冇嘢食添啊？點好算啊 ？Can you sit down？冇，佢冇嘢食俾你添啊！快啲返個主人，個主人都唔理你嘅，冇義氣嘅。He's walking on. Where's he going? 中心。Okay. See you, honey.